既冇烤箱，但係想整蛋糕咧，就可以跟住喵媽嚟整一個肉鬆麻薯鬆餅。鬆軟嘅蛋糕包住煙煙韌韌嘅麻薯同埋鹹香嘅肉鬆，呢個口感真係好豐富。其實今日咧係上嚟消耗一下我啲肉鬆啊，因為買咗比較耐啦，放得耐咧佢會益嘅。咁我哋做呢一個鬆餅之前咧，先嚟做麻薯嗰一部分。我哋用到80克嘅水磨糯米粉。好多人做麻薯咧會加粟米澱粉，但係我覺得加木薯澱粉嘅口感會更加 Q 彈好食啲，所以咧我加多20克木薯澱粉嚇。白砂糖咧用到15克就夠啦。牛奶就165克，將佢哋充分咁攪拌就得啦。再將佢過濾入一個比較薄啲嘅碟度，就快一啲蒸熟。蒸麻薯係一定要套個保鮮膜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有倒汗水。水滾落鑊蒸佢15分鐘。趁蒸住個麻薯咧，我哋就可以調個麵糊啦。我哋用到2隻雞蛋，加100克嘅牛奶，糖咧就25克，加多1克鹽。咁做蛋糕咧，最好就係加低筋麵粉嘅，加100克。咁因為我今日用晒低筋麵粉，所以我用中筋麵粉。你想佢發得起身咧，就要加啲泡打粉嘅喎。我哋呢度加5克，最後加20克溶化咗嘅黃油。咁樣做出嘅麵糊咧，蛋奶味就好香噶啦。就係咁充分攪拌均勻就搞掂噶啦。呢個麻薯鬆餅全程就係攪拌，就係咁簡單。我用到中筋麵粉，所以咧我就唔咁樣畫圈啦，驚佢起筋啊，就係咁樣上下嚟攪到佢冇嗰啲乾粉就得噶啦。調完個粉將我哋嘅麻薯都蒸好啦，檢查下熟唔熟咧就睇中間就得噶啦。撩開見到佢中間冇流動嘅液體就係熟透噶啦。趁熱咁樣加入20克黃油。天氣凍整麻薯，佢就係一個暖手寶。我哋戴翻個手套，將啲黃油搓入去。我哋多拉扯多幾次。拉到佢可以咁樣拉絲嘅狀態，同埋咧你會見到佢表面係光滑嘅。麻薯同埋麵糊都搞掂，我哋再準備埋啲肉鬆喺隔離咧就可以嚟煎啦。建議大家用不黏鑊啦，我呢個咧係泰鑊，佢係做到物理不黏嘅都可以用。咁我哋個火候好重要，全程用最細火。跟住咧你個鑊一定係要平底嘅，唔好要用嗰啲圓底嘅嚇。同埋你一定要放平佢，做出嚟嘅鬆餅先會夠圓嘅。我哋倒漿咧就喺中間度倒，你見佢就會慢慢自己流成一個圓噶啦。只要你個鑊放得夠正，佢就會夠圓。全程唔好喐佢，用最細火，佢慢慢咧就會起泡泡。當你見到佢表面起滿咗泡泡，而且咧啲液體都變乾咗嘅狀態，佢就係熟透噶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即刻關火，將個麻薯攤平之後咧再放翻上去，最後喺中間度放一殼肉鬆。我哋用鏟咧喺邊度畫一圈，就可以咁樣將佢合起身啦。直接呢個手都可以攞噶啦。依家天氣凍，嗱係咪好靚好飽滿啊？個底都係好均勻嘅。呢個配方可以做到7隻鬆餅嘅，哇拉晒絲嘅，鹹甜嘅口感，食起身一啲都唔膩。個鬆餅食起身係鬆軟得嚟，唔會乾真嘅。唔想整麻薯咁麻煩，直接肉鬆撈麵糊，就係咁樣一個肉鬆鬆餅都好食嘅。呢個冇麻薯版本嘅都幾好食嘅喎。佢比較鹹口嗰啲，你哋一定要 mark 實呢個配方。呢個肉鬆麻薯鬆餅奶香味好濃郁，小白都可以放心跟住喵媽嚟整㗎。哎你呢？哎呀，你媽媽食嗎？好。好食。嗯。哇，多謝。好食嗎？好食。媽咪真棒棒。棒。嗯。哇，好食。跟媽咪聊的都是啊，比心。